I'm Charles Leong, professional racing driver from Macau. I'm Betty Fong, a French cuisine and pastry chef in Macau. So, what brings us together today? 我第一次接觸到賽車係8歲嗰陣時，10歲就正式開始訓練啦。之後亦都係贏咗2年澳門大賽車，同埋上年係贏咗林寶嘅亞洲杯嘅。澳門嘅美食文化同賽車文化其實有一個好大嘅關聯嘅，因為其實佢兩樣嘢都係澳門嘅名片啦。無論係賽車又好，其他運動都好，平時嘅生活都好，食係非常之重要。我覺得食嘢係佔個 performance 嘅一半。本身咧我係做 office 寫字樓嘅工作啦，後尾咧就辭咗職去咗法國巴黎南大道繼續我學廚去追夢。咁翻到嚟之後咧，就喺酒店嗰度做一個 chef。後來咧咁就出嚟再做自己嘅品牌啦。近年我發覺多咗好多澳門人去關注呢個 wellness。無論佢哋譬如做運動啊，或者飲食嗰方面啊，咁我其實都想配合佢哋嘅 lifestyle 去研發一啲 nutrition forward 嘅 menu。Hello Betty。Hello， 歡迎嚟到澳門路環四型賽車場啦。其實四型賽車係所有車手個基礎，咁我哋平時亦都會通過四型賽車嚟去 build up 翻自己個反應啊，平時個體能。試下先啦咁。OK。其實好刺激嘅，但係即係我冇諗到佢係左右咁樣油門分開嘅本身，但係我覺得係都好需要體能喎，因為個軚又重啦，跟住你踩嘅油門其實你要用力嘅喎。體能除咗我哋去操之外咧，其實嘢食都係嘅，因為嘢食同做體能係一個50-50嘅平衡。咁我哋亦都需要食好乾淨嘅嘢食，需要有啲蛋白質嘅嘢啊，係要 build up 翻啲 muscle 啊，咁亦都需要翻一啲高質嘅碳水嚟去儲存翻 energy 咁樣嘅。前一期我係傷咗，其實係需要控制翻個重量嘅，需要可能飲食控制翻係3000卡路里左右。OK， 我而家理解咗你嘅需求啦，同埋需要攝取啲乜嘢嘅營養。咁我而家準備個 menu 俾你一陣過嚟食啦。好。咁咧呢個 menu 咧主要係有3個 focus 嘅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可以提供一個優質嘅蛋白質啦，例如裏邊有三文魚啦，有 scallop 啦。牛肉啦，咁佢可以促進嗰啲肌肉生長同埋修復。咁第二呢，我哋有呢個健康嘅脂肪，咁裏邊例如有 avocado 啦、olive oil 啦，咁呢啲呢都可以提供足夠嘅能量。咁最尾啦，我哋就要補充一個複合嘅碳水化合物，咁裏邊透過我嘅麥片啦、薯仔同埋沙刀，等佢喺高強度嘅訓練之下呢，都冇咁容易攰。好，呢個呢就係我為你準備嘅 3 course menu 啦。咁第一道餸咧就係一個紅菜頭牛油果煙三文魚嘅沙律啦。有翻 Mandarin 嘅醬就係好食咗嘅，係好食好多。跟住呢個咧就係帶子配呢個 pesto sauce 同埋一個沙刀。個汁同個帶子好 match， 非常之 match。因為本身帶子佢都有海水味，我就冇話去落好多鹽。最尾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菜，一個 beef tenderloin 啦，加咗一個烤薯仔同埋小番茄。平時一個健康嘅一個 course 咧係好無聊，跟住係好 dry，跟住又食一啲齋嘅雞胸肉啊等等。但係今次呢個3 course 係令我有啲新嘅睇法啦。咁其實想食健康亦都係可以做到好豐富、好 interesting。咁其實喺呢啲健康嘅食物裏邊咧，唔一定係好悶嘅。我哋嘅目標咧，其實係想整出一啲又好食又有營養嘅菜式。咁今次同唔同範疇嘅人一齊合作呢，亦都希望可以推廣到 wellness， 令到更加多人注重於飲食同埋運動嘅平衡。你哋試唔試下？